自由黨嗰啲好多即係臨時嘅組合。自由黨咧，佢又未必完全信晒你喎，大佬。佢而家信阿梁美芬，唔係佢信阿梁美芬，信阿葉劉淑儀都未必信你自由黨。北京政府唔係好信自由黨嘅。好，咁啊，我哋仲有電話應該。仲有個電話，我聽到一個電話咧，就呢一節要休息一陣，跟住翻嚟咧，我哋播首好聽嘅歌俾大家聽啊！呢首歌咧就係大嚿有份填詞，講下名先啦，《普選之歌》。普選之歌，點解作呢首歌？呢首歌咧就係中國人曲，即係阿劉德華唱嗰首啊，咁啊，即係嗰個旋律都幾好嘅，好輕快。咁就將我哋嗰個即係普選嘅即係嗰個嘅訴求咧表達出嚟嘅。咁呢首歌咧就我哋而家同 Cash 傾緊啦，即係我哋而家會俾翻版權費，因為個曲咧就係呢個唔係我哋噶嘛，我哋係填詞。嗰個我哋即係稍後咧就會再將拍好嗰個嘅視覺嘅片段咧，連埋呢個擺上去 YouTube 啦，擺上 YouTube 咁希望大家就可以，梗係買 video，大家可以推上去，係咪？更正下先，下一節先聽歌啊，即係我哋再做一次先翻聽歌。我哋而家亦都係有個電話係咪啊？仲有個電話。OK，喂，係邊？喂，係毓民。係貴姓啊？姓伍啊。吳生講啊。喂，嗱，恭喜你真係可以決定去選舉。報名咗阿哥。決定去選舉。講你贏㗎啦。報名贏咩啊？你睇冇睇毛孟靜嗰啲細空夾狼啊？佢話佢唔會同我嗌交啊！如果你同公民黨嗌交有票嘅，佢話。喂，同公民黨嗌交先冇票啊，大佬！我哋就冇票，我同你嗌交啊！即係我哋好多人咧聽住你，成日都左搖右擺，你結果真係而家咩左搖右擺啊？決定參唔參選，左搖右擺，左搖右擺參唔參選？你老婆嗰關過唔到啊！大佬，我要即係披荊斬棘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真係都開心嘅，不過咧就點解你唔過嚟追晒葉劉咧？我都想追晒葉劉。呢啲我好唔開心啊，因為咧好唔開心添。總動員咧就全部係港島票嚟嘅，你變咗你響九西咧，我幫唔到啊嘛。喂，咁你香港我就算去啊，你屋企總動員，你未必幫到我大佬。不過你可以支持我。你而家好簡單啦，我哋都即係唔係阿牛都會追晒葉劉淑儀噶啦。阿牛咧即係葉劉淑儀見到佢頭都痕嘅。03年咧葉劉淑儀嗰個肖像阿牛整嘅大佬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彩油啊，都有啊。你講起阿掃把頭咧，真係好難整喎。犀利啊！差頸差啲記者，佢真係開口及着你啊！差啲記者，佢係對付知識分子。你知唔知佢想差咗好多年㗎啦？知唔知佢呢啲係全部佢嘅潛意識嘅反應。差記者啊！知唔知而家世事短咗咧？咁我哋即係要日日咧一見到個樣就轉電視啊！仲有第二樣。唔係我哋而家咧每一個論壇我哋都會提㗎啦。葉劉話差啲記者咧就對付知識分子嘅，實要玩佢㗎啦，冇得傾。同埋我要提啲選民咧，第一樣嘢。佢話曾經講過，佢自己個髮型都捍衛唔到咧，就捍衛唔到香港個治安嘅咁上下嘅。佢而家都捍衛唔到佢髮型啦，所以香港嘅治安咁多問題啦。好，我哋播首歌先，播首歌，OK。